好啦，到咗今集嘅喜趣睇上皇啦，有我 Apple， 仲有女 Sir， 然後有小師妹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大家咧睇集之前咧都係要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喜趣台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。咁有啲咩玄學問題，首先喺個線上聊天室嗰度同我哋 say 個 hello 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將你哋嘅問題咧喺呢個字底留言區嗰度寫低啦，我哋就會請阿女 Sir 解答㗎啦。咁樣咧，我哋之前一路都講咗關於新年啊啲習俗啊求籤嘅嘢啦。好啦，我想講咧風水呢單嘢咧，就一定要講一講先啦。因為咧新年啊嘛，係咪？咁樣我哋嘅風水系列係咪要回歸啦？我哋講咗啲財運嘅嘢，咁我有個朋友都叫我話啊，化煞你好似冇集中講，淨係講財運。咁化煞都好緊要，化煞其實2026啦，丙午年。咁大家都講緊赤馬啊嘛，赤馬年好驚啊，度度都驚，咁點算呢？咁多方位，我甚至乎有啲朋友專登 WhatsApp 下影晒啲相俾我，佢知道我唔會去佢哋屋企，咁就係影不同嘅位啦。咁大家如果知啦，好啦，阿少少俾人睇睇個圖，我記得又係。咁我哋2026啦，丙午年啦，立春過後就會噶啦。咁就一白歸中，一白歸中咧，我哋要注意到幾樣嘢。第一就係西南面啦，西南面嗰個坤位啊，即係我哋西南位。嗰個位有七赤星，七赤星入咗去西南位，咁都屬於煞星嚟嘅，因為我哋要分到嗰啲七赤有啲退氣啦，七赤係仲係破軍係賊星嚟嘅，賊星係幾驚嘅破財啊！另外就係西面有個三碧星，西面有三碧星，三碧係咩星啊？是非糾紛，是非嘅糾紛啊，即係鬧下交嘅少就多，就可能惹官司是非嘅。出年廉貞化忌啊，少少妹啲真係要注意下啲口舌啊。咁另外就係西北位就係二黑，二黑就係人都知㗎啦，叫病位。而家病位，病位喺翻個乾宮就都要注意下，健康都要注意下。另外就係最重要就係五黃位，五黃喺邊啊？喺南邊，南邊爭啲啊，變咗嗰個五黃入咗，你今年要注意下。另外當然唔好忘記就係北邊有個三煞位。今年三煞就喺北方，咁好啦，我哋會講翻點處理啦。其實如果你要睇翻呢，其實逐個講啦。咁因為喺大運裡面呢，大運就我哋九宮啊，小師妹又俾個九宮格佢睇下嗰個不同嘅宮位呢，佢有唔同嘅星嘅組合。咁我哋唔使長講啦，咁但係因為佢個宮位呢，同九運嗰個宮位呢重疊咗，重疊咗即係原本咩意思呢？大家可以注意到。點樣啲煞星會出現咧？大家都話係年年都有㗎啦，煞星點解佢係有我冇嘅咧？其實就睇你面對到啲咩。舉例，你開門你見住嗰啲口喺度閘啊，或者係好似我哋窗口啊，出邊天斬煞啊，又或者你有一個尖角對住你個門口啊，我哋成日都話。另外就係你坐喺度嗰個位咧，可能橫梁壓住個頂啊，咁你坐翻個煞位咪有事咯。咁你門口如果係咁啱，好似我哋講緊個乾位，乾位有病咁啊，嗰個乾位你落咗落去嗰個門口嘅，而又遇到個門口唔太理想嘅，或者好似之前塞住啊污糟邋遢啊呢啲，咁就好容易點啊生病咯。因為今年嘅二黑，所以你留意住你原本個位置個佈局係點樣，又或者我哋缺咗個角，你記得我哋成日講缺咗個角。你又崩咗嘅，或者咁除咗會顯現到喺嗰個宮位嘅六親，即係譬如可能爸爸啊、細妹啊，或者細佬啊，即係家爺仔乸都可以喺嗰度見到。而嗰個宮位又係當運嗰個，譬如話個乾位崩咗，又落翻個病位，又整到好多垃圾啊剩，咁個乾位即係爸爸又入咗個病位，咁會點啊？病咯。咁呢啲就方向咯，清唔清楚先？好啦，咁點算咧？嗱，我哋第一件事講翻個。一路褪落去，頭先順序我哋講緊個西南位先。咁西南位就係嗰個七赤破軍位。嗱，七赤破軍位之前我哋一集講過，你可以睇啦。但係今次我哋集中咧就係點樣去處理。咁亦都係驚點樣咧？驚呢個位咧破軍係破敗啦，或者叫做損財啦。咁當然口舌咧，因為佢破軍嗰個位咧就原本已經係二黑位，咁啱。九運咧，九運嗰個又係六白星，你要注意到係六白又係金，七赤又係金，金同金黐埋一齊咧，光黑好重，所以如果你咧都幾辛苦。如果你話喺個宮位咧攞嚟嘅辦公台啊、做嘢啊，甚至你開門口咧，咁你
家宅都會有啲吃力嘅情況，係嘛？特別你嗰度話嗰個坤宮嚟㗎嘛，如果係咁啊，媽媽就辛苦啦，媽媽會好辛苦啊。咁你於是乎另外就最主要係點啊？破財啦。咁所以喺呢個宮位咧，我哋講好多次，啲金屬咁重嘅，你唔好話再擺啲金屬鎮佢，唔得㗎。你千祈唔好攞啲刀刀劍劍啊相關，我都話你啲廚房啊相關，你就要小心啦。咁同樣呢個宮位咧，嗰啲不宜嗰啲金屬製品啊相關嘅嘢啊，又唔好擺落去啦。另外嗰啲紅色都係不利嘅，所以我頭先講緊佢嗰個六七同宮，當然六七同宮就唔係一定完全差嘅，佢都可以會有升遷發跡嘅，但係艱苦之中嘅。咁所以有時遇喺呢個位呢，你要注意到點樣去蝕咗佢。頭先咁艱苦破財，如果少破唔緊要嘅。我講過有一集我講文昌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啦嚇。咁我喺度順便講埋就，如果你去破財去讀書啊求學呢，都得嘅。文昌都係金，但係讀書一定辛苦嘅。所以你後生仔如果坐喺呢個位，你艱苦啲讀書都得。咁但係如果你想冇咁辛苦嘅點呢，就以水蝕佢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水蝕佢，你要用啲簡單嘅方法咧，你就譬如我聽過有啲淨係擺杯水啊咩剩，其實我就覺得冇咁好啦。如果你真係，我雖然就唔用嗰個安忍水，我一集都講過。如果你勉為其難可以擺安忍水嘅，咁你如果真係覺得嗰個位好雜啊，但係你問我乾淨企理就得㗎啦。其實你保持乾淨企理已經足夠㗎。咁如果你想蝕佢，如果開正門口用咩啊？地氈用啲水性嘅地氈，灰色啦，唔好擺黑色喎。我有一集都講過，黑色就唔係幾好嘅，用啲灰色嘅地氈咧，都係屬水嘅。咁你用呢個方法都得，咁但係就唔好話揾啲水種嘅植物啊，都未必好嘅。土種更加唔好啦，特別係嗰啲有針葉嘅仙人掌咧，就千祈唔好啦。呢個位得唔得？咁跟住講多個就係褪落去嗰個。都會有啲糾紛，頭先講緊破軍都糾紛。另外就西面，我頭先講緊三碧啊嘛，官司是非嗰個位。咁你如果三碧係是非位，咁如果你係做法律相關啊、律師啊，或者你做司儀啊、辯論啊，咁 OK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做呢咁嘅職業咧，咁你小心有啲糾紛是非。咁特別係出年又係頭先講緊嗰啲廉貞星好惡啊，廉貞化忌，好多糾紛是非嘅。咁喺呢個宮位咧，喺西面啊，西面呢個位當然係唔好喐動佢動土啦。咁因為三碧係屬木嘅，所以唔吉利嘅顏色，三碧唔吉利嘅顏色包括綠色嗰啲都唔啱。浮到佢嘅水就唔啱啊！呢個位藍色啊，或者黑啊，水性強嗰啲，你話又係嗰啲綠色植物啊，或者話種水種啊，非常之唔好，會增加個糾紛嘅。所以如果你要將嗰個水性要減低佢啦，另外就係木就點樣咧，就要蝕咗佢。木可以生火，咁你擺啲火紅色得唔得？我就唔係好贊成嘅。一般嚟講，我覺得呢個位咧，你唔好擺綠色植物之餘，亦都紅當當。有啲會用紅色嚟化煞嘅，我就覺得濛水啲咧，就唔好用呢個方法。咁你問我最簡單我都話用啲五帝錢啦，咁你都可以幫到。因為你要注意呢個位咧，係原本嗰個宮位咧大運啊。嗰個九運咧係二黑病星入咗個西邊嘅，所以西面嘅九分咧好明顯嘅，有九分病星，所以同樣咧我哋要點咧？要鎮佢最好用咩啊？我話鎮是非用龍龜啦，我次次講咗好多集啊龍龜，我見到有個朋友都寫字台都擺咗龍龜，已經未轉立出已經擺咗，咁龍龜都可以化到煞嘅，咁你要注意咁。如果你話是非嗰啲咧，你就要擺翻喺個位。咁你就唔好話見到邊個得罪你喺寫字台攞隻龍龜對住佢，咁啊唔係咁嘅意思嘅。你攞嚟其實擺喺嗰個是非位嗰度，你慢慢向翻自己西遮就得㗎啦，好嘛？阿小師妹跟住有咩位啊？係咪到西北位啊？西北位咩位嚟㗎？西北位係二黑位喎。二黑㗎啦，二黑係病星嚟嘅。咁我頭先講緊啲病星喺邊度？喺西北位就喺個乾宮，乾宮要注意爸爸啊，真係。咁呢個位咧最緊要，我都話凡啲病星唔好動啊！我咁啱有個朋友就係 WhatsApp 我就話佢話嗰度係咪唔好擺抽氣扇啊，唔好開窗扇啊咩剩啊咁。
其實呢個病氣嗰度咧就不宜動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又唔通風，你又塞咗佢咧，咁又一樣會病，所以一樣唔得嘅。所以你要點算咧？如果個病位裏邊咧，第一件事如果係爐灶啊或者起居地方啊、食飯啊咩成就要小心啲。咁點算咧？嗱，特別係我哋講緊嗰個喺個100位嘅時候，呢個位咧，如果你真係病位咧，咁你最好啦。你問個流年係咪唔好坐卧唔好瞓咯？咁最好係點咧？病位要用葫蘆化。銅氣啦，呢次就要用銅氣化煞。頭先我嗰個龍龜都可以嘅，不過大部分咧我就贊成用五帝錢同埋葫蘆，葫蘆就可以化病氣嘅，可以吸病氣嘅，因為佢喺個我都講過可以攝到嗰個病氣啦。咁因為呢個喺個九運咧，佢係100嗰個係桃花位，100同2黑撞埋一齊咧，我擔心有啲女人有啲婦科病啊。咁男人亦都係泌尿系統，亦都要小心啲。會影響大啲。如果你門開嗰度咧，就注意下。咁如果門開嗰度真係可以喺個地氈底放翻個銅片，銅片嗰啲我都講過係銅葫蘆啊。咁你銅葫蘆可以擺邊度啊？如果你瞓嗰度啊，或者坐卧喺梳化嗰啲，擺翻個銅葫蘆啊，隱藏性少少。咁銅葫蘆你亦都可以，如果喺房度咧，葫蘆會有用，就可以增進翻個夫妻感情，因為佢嗰個一仔。即係嗰個九運嘅一仔喺個乾位個爸爸位，又喺嗰個睡房，如果又彎咗，仲要有2黑到咧，驚夫妻感情都有影響㗎。葫蘆可以增進翻感情嘅一樣，有嗰個都話啦，葫蘆可以生好多子嘅，好嘅，咁都可以化到煞嘅，呢個可以幫到大家。咁我要擺埋抽菩提子落去喎。菩提子咁有個其實佢提子啊，提子啊，咁吉利係嘛？喺隔離啊。咪擺喺廚房底會漚到蟲嘅喎，小心喎。咁啊，又唔可以擺假嘅喎，係嘛？唔好。係咯，跟住擺真。你亦都唔使嘅，你擺喺我都唔好落睡房，唔好擺生果。唔好啦，唔好擺生果。食物唔好擺喺睡房。防騙嗰個提子咯。係啦，擺個。擺啲公仔先。公子啊。好啊，咁跟住北面啦。北面點解要講就北面，因為係三煞位。三煞位我哋年年都有講嘅，因為三煞位如果你咁啱今年撞翻個600，咁其實喺個你話因為北邊見水明明係好位，你話成日都話坐向北面見水好嘅，咁其實我都講過啦，你唔使擔心啊。三煞位咧就宜向不宜坐，即係你向住佢冇問題嘅，都係向北冇問題嘅，都話見水都冇問題嘅，我都有衰位，咁你唔使擔心嘅。咁擔心就你如果嗰個三煞位遇到啲麻煩嘢啊，好多煞忌啊，如果你門口啊開住對住個三煞位，人哋個尖角對住你啊，或者啱啱喺個牆角位又係啲三煞位，你唔好坐落去，你唔好坐，咁你向住係唔怕嘅。如果萬一咁點算啊？我哋有咩啊？麒麟啊嘛。麒麟我哋有人壽麒麟可以化三煞啊嘛，係咪？咁有啲話講3隻，我都講好多次，重點都唔喺嗰度，你可以1隻都得。咁因為你嗰個三煞位咧用銅氣化佢，但係如果你普通人屋企咧，我建議就唔好話真係有啲人話對住嗰啲嘢啊，屋企擺嘅大麒麟，你屋企邊有咁大隻咧？你門口啊擺隻石麒麟啊咩成咧，我就覺得好誇張，亦都唔需要嘅。咁你用啲細一隻麒麟擺一擺，如果你喺寫字台你一擺喺個角落頭就得㗎啦。咁麒麟要記住喎，一樣唔好周圍喐、周圍擺。咁同龍龜一樣，龍龜都可以化三煞嘅。咁有啲話鬥三煞嗰啲，我講過就唔好搞咁多嘢。你龍龜一樣可以幫你化到是非嘅。咁龍龜我不厭其煩，有啲人都唔知點擺。頭先講緊唔好對住咧嚇親人。咁我都話背脊佢可以擋煞嘅。你有啲煞位你咪對住佢咯，或者坐喺度咯。咁你自己龍龜對住自己都得。咁我講過話有個朋友嗰啲，喂擺咗龍龜，有啲佢擺咩？佢問過我話擺玉龍龜得唔得啊？玉石得唔得啊？嗱，玉石都得㗎喎。如果你睇下咩宮位啦，一般嚟講玉石我自己都有台玉嘅，玉可以保平安嘅，可以化煞。咁玉氣好嘅，咁又唔使嚿大嚿。咁我都話有啲舊人好中意。啲小朋友戴啲玉鈪啊嘛，佢話撞爆咗可以叫做擋煞，咁啊抌咗佢唔好，鑲翻好佢都得嘅，係咪？啲玉器有啲咁嘅好處嘅，咁細隻你記住一樣喎。如果玉石嗰啲擺喺度咧，就唔好亂咁喐佢啦，擺低咗定定地，要擺好啲，咁啊向住自己都得㗎，你擋住啲煞啊，孭住個牆啊，咁你頭先嗰啲不同嘅宮位你都可以用。好啦，最尾講埋最重要嗰個當然係咩啊？五黃位。五黃位喺南邊，今年南邊應該麻煩啲嘅。就算我諗你喺個地圖裏面，今年嘅中國嘅南邊都要小心，可能好多糾紛。咁你自己屋企要注意啦。嗱，
南邊就係廉貞星，廉貞咧就今年廉貞化忌嘅，即係同個斗數好配合，所以你無論你門開坐喺度食飯又好咩性都好，都要小心。咁你記住拎走啲會動嘅嘢，咁黃色啊、紅色啊，全部都不利。無論你喺咩宮位，你都要清理佢。第一件事乾淨企理。咁萬一真係門口開咧，就做個檢查啦，驗血啦，因為廉貞呢啲位咧最容易血啊，血光。血光嘛，血光你應個血光啦。咁如果唔係做 body check 好普通嘅啫。咁另外就要注意就係我哋用咩化煞咧？五帝錢啦，五帝錢啦，我哋最簡單用五帝錢可以化煞。咁擺葫蘆都得嘅，咁但係一般嚟講五帝錢我講過啦。咁你有順治、康熙、雍正、乾隆、嘉慶。咁你可以擺喺嗰個位度。一般如果你門口咪擺門柄，或者你有揮春貼咗黐咗上去唔覺嘅。咁另外唔係就要捐血同埋洗牙嗰啲係嘛？都得，洗牙都得。咁另外又可以點啊？我記得講過，你袋住個利是封袋起佢。咁另外五黃位宜靜不宜動。咁當然唔好動土啊，搬喐佢啊。咁揾啲嘢擺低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如果真係有需要，我都講過啦，門口可以揾個銅片咯，銅片薄薄地地氈擺落去就得㗎啦。咁你至於嗰個五帝錢嗰啲要開光啊，記得如果你咪去廟度咯。咁你虔誠啲開光。咁有啲人問我喂，好似話有個人問我喂，佢話聽講會曬下太陽得唔得？咁都得，你可以。咁但係你話去廟都唔係好難啫。如果你真係話唔想去廟嘅，咁你喺個露台曬下啦。有啲講法曬完日頭曬夜晚黑，咁我就自己冇咁做。不過我理解，我以前有個師傅或者佢哋去寫嗰啲水晶相關都用呢個方法。咁我冇試過㗎，咁但係我建議你，如果係揾到師傅或者用廟，咪講講咯，都唔好難啫，加個詞係咪？呢個可以注意下啦，好嘛？咁你其他你要注意嗰啲顏色方面咧，有機會我哋咪再講講咯，好嘛？好，就咁啦。小師妹仲有咩問題啊？地氈嘅顏色好似前嗰幾集你講過喎。係咩？前嗰幾集前年㗎咯喎。係啊，可以大家。前嗰幾年講㗎咯喎。幾年？我哋個節目有冇幾年啊？冇咩？啱啱三不成幾喎。我哋有個講地氈嘅，大家可以重溫一下啦。咁同埋咧，關於呢個2026咧，大家譬如可能有啲咩風水嘅問題咧，都喺呢個字底留言區度寫低喎。咁阿呂 Sir 咧，我哋就會捉住佢去解答呢啲問題嘅啦。雖然咧，好似最近咧，你好似覆得唔係好密啊嚇。係啊。咁啊好啦，咁唔緊要啊，大家喺個留言區度鞭策下嚇大家啦咁同埋最緊要記得要 like subscribe share 我哋喜趣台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。咁我哋繼續啲咩由留言區嗰度傾落去啦。咁同埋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